好啦，咁，拜拜。Vicky 啊，一陣間可唔可以同我行下海味鋪啊？你想買啲咩啊？冇啊，要買啲補品啊，聽日要見家長啊。吓？呢位家長啊？幾時結婚啊？哎呀，邊有咁快啊？咁你諗住買啲咩補品啊？唔知啊，但係我見啲老人家咧，通常都中意補品啊嘛。話實第一次見面，點都要買少少，俾個好印象人哋啊嘛。你有冇好介紹啊？補品有分好多種噶喎，我又唔知你未來老爺奶奶嘅體質，好難揀噶噃。吓？乜唔係全部補品都啱老人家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！如果唔清楚對方體質，就胡亂送啲補品俾人哋，佢食咗之後可能會出現不良反應嘅喎。好似有啲老人家本身有高血壓，而你又送啲人參俾佢嘅話，佢食咗之後血壓仲會高啲添。又或者好似如果有啲人腸胃唔係咁好，你又送啲燕窩啊、雪蛤膏呢啲咁滋膩嘅補品俾佢嘅話，佢食完之後甚至會反胃添㗎。所以喺送補品或者食補品之前，最好都係徵詢下中醫師嘅意見，確定體質適合先至好送同埋食啊。